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咁啊，欢迎大家收睇咧，应该就系2022年最后一集嘅尤达 Best Bet 啦，啊，因为上次其实上一集讲有马经嘅时候，我都应该就讲错咗，因为呢条片出街嘅时候咧，就应该都仲系2022年，仲系2022年嘅，咁因为讲紧系。即係元旦賽事啊嘛，咁但係就因為接近元旦啦，咁所以咧就其實今次呢條片咧就應該係會係早少少出街，咁啊應該都會係大除夕嘅嗰日就出街。咁而家錄緊呢條片嘅時間咧就係星期五啦，即係英國時間嘅黃昏啦。咁所以就即系今日整完，咁啊夜晚整好晒啲，剪好晒啊，执咗啲字幕啊，同埋摆晒图之后咧，咁咧就即系会系喺即系听日星期六嘅，即系早啲就会放，就会俾大家早啲睇到啦吓。咁所以咧，其实所以点解我话呢一集就系2022年嘅最后一集啦？嗱，咁啊，因为啱啱即系礼拜三。我哋就決定就休息一日啦，咁因為都即係一來就即係嗰個等大家可以稍事喘息啦，咁但係事實上即係啱啱禮拜三啲馬其實都非常之兇險啊，咁啊絕對都唔係咁易中啊，咁所以就即係索性就等大家即係歇一歇，咁即係其實應該就係咁樣啦，即係唔。即係其實我一直都唔主張大家就圍堵而堵啦，即係圍堵而堵就變病態噶啦嘛，係咪？咁所以就咁同埋就即係回一回氣，咁啊即係又等我可以感受下啲節日氣氛啦。雖然就冇乜點樣出街，咁係即係 Boxing Day 嗰日咧，咁啊即係去咗金盾就睇呢一個英皇障礙大賽。咁其實本來咧我就有諗過係喺嗰日就做直播嘅，俾大家睇下嘅。咁但係就因為當時場面實在太混亂，因為太多人。咁另一方面咧，就因為即係呢幾日咧，即係嗰幾日咧，咁就即係呢度英國嘅火車鐵路工人咧就罷工。咁因為罷工咧，就完全係即係冇交通工具係可以去到金盾馬場。咁就唯有就只可以叫 Uber 之類嗰啲咁嘅車啦，或者坐的士啦，Black 叫做 Black Cab 啦，即係嗰啲倫敦的士啦，咁就實在太貴啦。咁同埋亦同埋一樣嘢就唔係你有錢就可以叫到。咁即係好似我嗰日去金盾咁樣啦，咁足足叫車叫咗個半鐘頭先至叫到架 Uber。咁啊，然後就即係由我屋企再去金盾，咁大概就。即係40分鐘咁樣，即係一來一回啦，咁就搞咗2個幾鐘頭，咁去到咧就啱啱先至，即係已經係即係錯過咗幾場賽事，咁但係就好彩咧，就啱啱我到嘅時候咧就可以睇到即係英國嘅蘭王馬，跳蘭馬王啦，嗰只 Constitution Hill 憲法山就贏咗嗰場嘅聖誕跳蘭賽。嗰場一級賽嚟嘅，咁跟住之後就真係可以睇到嗰場重頭戲，嗰場英皇障礙大賽。咁但係就因為太多人同埋啲即係又要揾報唔到位啊，咁所以就即係好抱歉就做，即係冇辦法做到直播俾大家睇。其實我都好想大家即係可以即係感受到，即係睇到嗰個氣氛，因為嗰日就即係叫做聖誕假期啦，都係聖誕假期當中啦，咁即係亦都係成個金盾馬場即係最。即係最食粥食飯都係睇嗰日啊，因為咁 ITV 亦都有派人做，即係有直播節目嘅。咁個場面都即係同我一般平時去睇 Campton 金盾睇賽事就完全係有天淵之別啦。即係平時嗰啲跑膠沙地都唔會有好多人入場嘅啫。咁但係嗰日就真係好犀利，水泄不通，所有馬即係馬場能夠開放嘅地方都開埋，甚至乎就係佢。有一個看台叫做 Festival Enclosure 咧，即係嗰度咧，嗰度都開埋，咁所以都一連兩日咧，即係廿六、廿七呢兩日咧，所以就好緊張啦
咁啊就冇办法啦，咁啊所以都讲声唔好意思，咁但系就今日即系依家呢段时间，其实都系即系叫做休，即系休息，都跑马嘅地方都唔系太多嘅啫。咁即系英国呢边跑马嘅地方都唔系太多，咁啊都系以跳栏赛事为主导嘅吓。咁啊喺未讲即系今日嘅要讲嘅嘢之前，咁都 update 翻大家啦。咁啊，因为阿布尔学咧，咁就啱啱喺即系琴日，应该系琴日啦吓，琴日星期四嘅黄昏赛事，就喺个 Southall 呢个马场咧，就完即系攞到佢今年嘅第200场头马。咁亦都多多少少都解釋到點解啊，布爾學咧，即係呢段時間佢都有間唔中跑馬，但係而佢亦都冇話即係去第二度啦。咁當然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佢啱啱即係十月嘅時候就即係個細仔出世啦，咁佢都想多啲時間即係陪下屋企人啦。咁另一方面咧，就係都係為咗呢一樣嘢啦，就係佢要即系攞到佢年度嘅第200场头马，咁佢终于琴日就达到咗啦。咁我琴日都有同佢即系倾过偈，亦都即系恭喜咗佢啦。咁亦都大家或者去我嘅 Facebook 专业，尤达 Facebook 专业咧，亦都睇到，亦我哋都将嗰场赛事嗰条片咧，都即系经 Sky， 即系 Sky 嗰度，咁我就俾翻一条 link 大家，咁就可以大家上去睇翻。咁所以就即系都叫做一个完美嘅，对佢嚟讲都系一个完美啦。咁佢又除咗攞到英国冠军骑师之外，咁亦都即系头马亦都攞到佢年度最多嘅200场。咁即系嚟紧佢即系下个星期咧，咁佢就会启程一家启程去杜拜啦。咁就会即系一路就去帮高多芬就拆骑，即系高多芬嘅马咧，就一度到去呢个杜拜世界杯，咁所以咧都即系依家其实真真正正佢可以即系休息下啦。因为其实佢呢段即系呢半个月度咧，咁佢都即系间唔中都有跑下马嘅骑下马嘅，咁但系都讲咗俾大家听个原因就系为咗呢一样嘢啦，200场。咁啊，讲翻今次嘅主题啦。咁其实今次嘅主题就系两样嘢。咁啊，第一样嘢咧，咁其实香港都有啲老友，我都知道有啲频道都有讲呢件事噶啦。咁啊，我有啲老友好似阿史马田啊，咁都已经都有出过片，即系都有讲过。咁就系咩咧？咁就系我另一位老友记啦。咁啊，霍达啊 ，Robbie 啦。咁啊，霍达大家都知道啦。咁啊，应该即系大家睇其他频渠道都睇到佢即系宣布挂靴嘅消息啦。嗱，咁其实咧就喺个零两个礼拜之前咧，咁其实就即系喺佢太太啊 Natalie 嗰个 Facebook 或者系即系阿卢爱德作即系嗰个经理人 Jockeys Management 啊 ，Lois 即系啊，因为阿霍达同埋阿卢爱德两个仔咧，即系应该咁讲啦。阿德叔退咗休之后咧，咁佢就转职就做咗呢个骑师经理人，咁就即系佢旗下就包括阿霍达啦，同埋佢两个仔啦。咁阿霍达就即系对，即系同阿卢爱德不嬲都老友鬼鬼噶啦，大家都知道嘅。即系卢爱德喺后，即系喺挂靴之前嗰几年咧，咁其实佢都系喺昆士兰拆骑，亦都攞过几届嘅昆士兰冠军骑师啦。咁所以就即系而阿霍达即系由移居咗去澳洲之后咧，咁其实佢哋两个关系都好密切嘅。咁啊，即系当阿德叔挂咗靴，组织嗰、那个佢成立呢间即系骑师经理人公司嘅时候咧，咁就即系阿霍达都二话不说，咁就都即系支持老友，咁就将即系叫做同佢签咗约，就做咗阿卢爱德嘅旗下骑师啦。咁其实即系霍达，即系佢喺昆士兰就都即系都一路都系属于前列骑师嚟嘅。咁啊，即系就算系卢爱德做冠军嗰几年咧，
咁佢都係前衞，咁都即係一定，即係每一年都交到一定數目嘅頭馬啦，咁都即係都係安安穩穩咁樣啦。咁其實即係講開咁啊，霍達掛靴，咁即係當然事源就因為佢心臟有事啦。咁其實就即係應該都咁講啦，因為之前即係佢太太 Natalie 即係出咗幫阿霍達出咗個 po， 咁就話即係佢話霍達要暫時即係停止拆騎，咁就直至另行通知。咁其實當時咧，咁我都有問佢哋兩個嘅，即係有問阿 Natalie 同埋阿 Robbie 啦，咁究竟即係冇咩大禍啊嘛咁樣。咁其實就即係當時即係佢未正式，佢哋自己未正式向外公布，即係佢阿霍達係即係個心臟要做搭橋手術嘅時候咧，咁其實即係都係我都略知少少嘅。咁但係就詳情我就當然係冇問啦。咁同埋就係話喺聖誕節嗰段期間，因為佢未做手術噶嘛，咁但係喺聖誕節嗰段期間，咁佢都依然都有即係同啲屋企人啊、朋友啊咁啊做識過聖誕節啊，咁基本即係唔似係。即係就算你話佢做搭橋手術，咁都即係嗰個情況就不至於話係咁嚴重啦。咁但係就因為佢做咗即係掃描檢查咗，咁就話佢嗰個血管咧有 90% 係塞咗，咁所以佢就要做一個搭橋手術，咁就唔係通波仔啦，就直情係要搭橋啦。咁所以就都即係叫做及早發現，咁同埋亦都根據翻佢自己即係嗰個講法啦，即係佢自己公開講法，就係話佢曾經都試過輕微中風嚇，咁亦都四個心絞痛，咁所以咧即係58歲都即係仲騎緊，都當然就唔簡單啦嚇。咁即係你睇下大圖你都53歲啦，即係今年52啦，咁出年53都掛靴啦，係咪？咁武鋒50幾都仲騎緊啦，武鋒今年53啦，係咪？咁佢又騎緊啦，咁其實都即係咁，但係佢到58都將近60歲，咁所以即係同埋做過呢個搭橋手術咧，咁即係入後佢都唔能夠再做一啲劇烈嘅運動。咁騎馬都係一個即係一個都係好劇烈嘅運動啦，咁所以即係佢宣布同時宣布掛靴，咁呢方面我都即係。都唔覺得意外咯，咁即係講真都58啦，咁你即係仲即係同埋佢即係呢幾年佢即係雖然喺昆士蘭騎馬即係獎金就少好多，咁但係都即係叫做安安穩穩啦，咁都即係最後佢都即係今即係佢最後贏嘅一場一級賽，咁就係 Strapbook 啦嚇，咁即係應該都係舊年嘅事嚟嘅啫嚇，咁佢。咁我間唔中都有同阿霍達都有即係都有聯絡嘅，咁因為即係都識咗咁多年啦，咁由靚蝦王到英雄本色，咁都即係都同佢都識咗好耐，咁都即係多多少少都即係都有保持聯絡，咁即係當然知道呢個消息，咁我都有慰問佢，咁同埋就即係都有即係祝佢快啲康復啦，同埋我都有講你第即係叫佢同佢講話，第日即係做咗手術之後，咁其實佢都要戒口嘅，即係要食嘢要食得健康啲啦咁樣，跟住佢就都笑笑，都整翻個笑嘅 emoji 去應翻我。咁即係坦白講，咁佢即係而家呢任太太啊 ，Natalie 咁都係即係仔細老婆亂啦嚇，咁佢因為。即係 Natalie 幫佢都生咗一個仔一個女，咁都係好細個嘅啫。咁當然佢之前嘅婚姻，咁嗰啲仔女就大好多啦。即係坦白講，佢都58歲，咁佢嗰啲仔女點會即係嗰啲仔女點會年紀細咧？係咪？咁但係佢澳洲呢兩個咧，就真係年紀係細好多嘅。咁所以就即係個大概情況。就係咁樣啦，咁但係我就即係都有了解過，咁即係其實大家都可以睇翻佢嗰個即係阿盧愛德嗰個聲明，咁佢就應該係會喺下個星期五，即係1月6號咧就會做手術，
咁1月5号入院，就1月6号做手术。咁当然呢个系大手术，咁但系就即系起码嗰一样嘢就佢而家个状况就即系起码都行得走得，可以即系正常嘅。咁就唔系话即系严重到即系好辛苦啦吓。咁但系就当然一样嘢，咁即系佢做咗呢个手术，咁当然就。佢需要一段都要多啲，需要多啲休息啦，同埋就真係好似我之前头先讲嘅，佢食嘢要食得健康啲啦，即係都唔能够再食一啲即係太肥腻嘅嘢啊。咁我就唔咁佢以前呢就应佢以前我记得过去嘅霍达呢佢係有食烟嘅。咁我相信而家佢应该就戒咗烟嘅啦。咁就即係但係就即係譬如话如果佢有食煙，就一定要戒煙啦。咁酒都要，即係飲酒都要好，都要減量啦。咁所以就即係，因為佢都係58歲嘅話，即係當然你話如果以作為一個騎師嚟講，咁嘅年紀梗係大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正常，咁你58歲其實都相對係年青。咁其實佢都係大我幾年。咁我就52，佢又58，咁其實都大我六年嘅啫。咁所以就。即係希望阿霍達就能夠早日好，即係快早日康復。咁就即係當然佢退咗休之後會做啲咩嘢咧？咁呢個就可能就要遲一步，咁就即係先至再同大家跟進到啦。咁但係最即係而家刻下最緊要就係佢即係個手術順利，快啲好翻。咁就即係然後就啊。先再諗都未遲，因為其實佢都喺澳洲都住咗咁多年，咁其實都已經係即係習慣曬即係澳洲嘅生活㗎啦。咁啊，即係當然佢同阿盧愛德就非常之老友鬼鬼啦。咁啊，即係經常佢哋私底下咧，即係當然除咗佢工作上之外，佢哋私底下都經常都有即係有聚嘅，即係有聚有一陣時佢去佢屋企食飯，有陣時就調翻轉。咁啊，真係老友，好老友鬼鬼嘅。咁亦都係啦。咁佢嗰兩個阿羅愛德兩個仔咧，咁譬如話有陣時拆騎，即係騎馬方面咧，咁當然除咗阿德叔會即係教路之外，咁阿霍達有陣時都會俾意見，因為阿羅愛德兩個仔咧，其中一個咧，佢就落咗 Sydney 跑嘅，咁另外嗰個仔咧就即係喺昆士蘭。咁所以就即係佢喺 Sydney 嗰個仔呢，咁而家就都有好多個馬房，即係俾支持佢呢，即係高多芬啊，即係 James Cummings 啦，咁有時話仲有華禮納啦，咁都有俾馬佢哋，即係俾佢呢個仔執疆。咁所以你變咗都個表現都都相當之唔錯㗎。咁至於佢另一個仔即係喺昆士蘭嗰個呢，咁就已經係即係又是水準，又是成績都很穩定的。咁所以即係背後阿霍達亦都有即係長作為一個長輩咁樣咧，都有過幾招俾佢。咁講翻霍達啦，咁其實最初即係大家認識嘅霍達，咁就當然就係佢做姚冠輝主帥嘅時候啦。咁佢做姚冠輝主帥嘅時候，咁其實都即係都合作得幾個都唔錯嘅。咁但係早期都係即係佢有陣時有啲騎馬都係好即係都有啲人對佢有意見啦。咁但係當然就後期就即係冇做主帥之後啦，咁佢亦都即係攞過一屆嘅冠軍騎師啦，香港。咁跟住其實就最即係發光發熱，即係最成就最好嘅時候就係佢即係同阿愛倫合作啦。咁就即係由隻靚蝦王開始啦，就贏安田紀念啦。咁跟住就之後就愛倫又俾好多馬佢跑啦。咁亦都喺大賽上啊，亦都即係好支持佢啦。咁啊，即係獎門啦嗰啲啦。咁跟住到後尾即係同阿蔡約翰就轉咗合作多啦。咁就當然就大家都唔使我多講，都即係唔使我多講，大家都知道。當然佢同阿蔡約翰合作得最蜜月、最黃金嘅時候就係火拍隻電子麒麟啦。咁亦都因為隻電子麒麟都做咗幾兩屆，應該係兩屆嘅香港馬王啦。
咁跟住其後就即係去咗新加坡啊，咁啊喺新加坡就騎咗隻火箭人，咁啊火箭人亦都幫佢名成利就，即係贏咗好多新加坡嘅大賽。咁啊當然就後期就亦都係因為火箭人咁就好即係有啲唔如意啦，咁所以就到最後就即係喺新加坡就亦都返咗南非一段時間，跟住之後就再去咗澳洲，就一直到而家啦。咁當然即係霍達嚟講，咁大家都雖然就即係雖然佢就即係離開咗香港咁耐啦，咁但係都仲即係都仲有好多香港嘅馬迷咧，都對佢都非常之懷念嘅。咁啊，即係亦都多多少少都可能又有，因為有我哋呢啲啊，即係其相關嘅頻道，咁都有陣時間唔中都會有講下霍達嘅消息。咁所以其實都即係佢喺香港都係一個，即係雖然佢喺香港嗰個做只係做過一屆嘅冠軍騎師，咁但係佢即係騎咗咁多年咧，咁佢都即係喺嗰段時間，咁其實都係即係亦都係香港賽馬去到歷其中一個即係叫做高峰期，因為當嗰陣時嗰啲時間，咁其實都有好多香港馬會出外遠征，咁靚蝦王又去過杜拜，又去過日本啦，係咪？咁所以都即係佢都係即係喺香港嘅馬圈，咁都係即係都有一頁值得佢即係對佢致敬。咁所以就即係簡簡單單咁講咗交代咗呢件事，咁亦都講同大家分享咗少少我對於霍達嘅一啲嘅點滴啦。咁即係再一次啦，就希望佢能夠即係下個禮拜五嗰個搭橋手術就顺顺利利咁啊，跟住就早日康复咁啊，即系其实最紧要即系做咗个手术，咁就休息多之之余之外就做，即系都系唔可以，即系要做少啲，即系唔可以做咁多剧烈运动，咁所以变咗就即系可能打波啊嗰啲都已经即系都可能，咁可能打下高尔夫球 OK 嘅，咁同埋就即系食嘢方面就要健康啲啦，咁啊。即系霍达呢一 part 咧，我就讲到呢一度啦。咁跟住落嚟啦，咁当然都要讲另一样嘢啦。咁其实之前讲有马几年嘅时候咧，咁其实我都有稍微提过下嘅。咁就系关于阿川田将雅啦。咁川田将雅咧，咁就终于咧就即系真真正正就成为咗今年2022年。日本冠军骑师啦，即系 JRA 日本冠军骑师啦。咁即系大家睇到呢个表咧，咁你就可以即系睇到即系今年嗰个日本冠军骑师嗰个即系最终嘅排名啦。咁呢度即系嗰个版面关系咧，咁啊即系去到前16名嘅啫。咁啊，川田将雅咧就以143场头马咧，咁就即系七场头马嘅距離咧，就壓到呢個護旗圭太，咁就第一次成為日本冠軍騎師。咁至於我之前提過嘅李慕華啦，咁即係佢今年就我都講過啦，即係佢都放軟曬手腳啦，我覺得佢啊，咁但係咧佢都依然即係佢個頭馬數字就過咗100場，就109場，咁就排騎師榜嘅第五位，咁即係佢。由佢做冠军几届冠军，今年就唔系做冠军，但系已经系一跳就跳，即系跌咗落去，跌咗去第五名。咁呢个就，但系如果你睇翻即系佢嘅拆骑数目咧，咁佢系比川田将雅咧就多咗即系15场嘅，即系川田将雅就骑总骑出赛数目就系552场。而李慕华就系567场，咁啊，即系如果相比，即系第二嘅胡奇圭泰，第三嘅华山武士，第四嘅松山宏平咧，咁就低，即系少好多嘅。咁亦都系咁讲啦，即系李慕华今日大家要记住，因为今年佢有
个几月嘅时间就唔喺法国，唔喺日本就翻咗法国探亲啊，探佢屋企人。咁同埋咧就即系即系当中咧亦都有去咗英国跑世界杯啦吓，咁即系我都喺英国见到佢啦。跟住就之后就亦都同阿川田将亚咧同时咧就去咗跑海船。咁跟住又中间咁跟住咧，其实今年佢亦都有跑过呢个沙地杯，又去跑过杜拜世界杯，又跑过呢个肯塔基打比。咁所以其实今年李慕华即系缺席嘅日数咧，系比川田将亚系多好多嘅。咁所以亦都解释到咧，即系点解佢个头马数字系低得咁紧要。嗱，同埋咧，我上一集亦都有讲过嘅，即系虽则。川田将亚今年系做咗冠军啦，咁但系其实咧就冇乜人，即系坦白讲冇乜人，即系会提起，即系佢做冠军有啲咩代表作啊？咁同埋就系话呢一个头马数字咧系一个偏低嘅冠军头马数字嚟嘅，因为一般即系如果大家睇翻即系由2016年到旧年。2021年呢六年呢，咁其实冠军骑师嘅头马数字係超过即係150场。咁最差嗰年即係讲緊係2019年啦，咁李慕华做冠，即係嗰年係李慕华第三次做冠军骑师，咁当年佢都有164场头马。咁如果讲去年嘅2021年啦，咁李慕华就199场 ,2020 年就204场。咁喺2018年呢，咁佢就创咗即係最多头马数字嘅纪录啦，就係215场。咁其实所以点解我话即係川田将亚呢个143场呢，咁其实就係一个偏低嘅头马数字嘅冠军嚟。咁但系如果你再数翻上去咧，即系如果再数翻上去，即系千禧年代啊，九十年代后期嗰啲咧，咁好似阿武峰，即系武峰啊，鲁明正义啊，嗰啲攞到嗰啲嘅头马数字，系讲紧即系差唔多接近200场嘅，即系有试过200场、160几场。咁你变咗川田将亚呢个冠军咧，就真系有啲，我就有啲质疑。咁当然佢就当然我唔系即係抹杀佢嗰个成绩啦。咁但係就係话，因为佢如果大家留意返即係川田将亚全年嗰个策骑呢，咁因为头先我都讲过啦，佢嗰个出赛数字呢，咁其实係偏低嘅，即係552场。咁但係其实佢呢几年呢，佢就重质不重量，即係可以咁样讲，佢嗰、那个佢係即係揀啲馬呢，都係揀嗰啲即係機會有機會嘅馬，所以佢其實所以佢嗰個勝出率呢，一路咁多年呢，其實都保持到，都係去到咁多年都保持到係即係兩成半以上，亦都攞咗，即係因為冠軍騎師都有分幾個 category 㗎嘛，咁其中一個呢就係最高勝出率嘅獎項嘅，咁佢就已經係攞咗幾年㗎啦，即係攞咗成三四年呢個獎。咁所以就即係你睇返佢譬如话除咗胜出率之外啦，咁佢个上名率啦，咁佢个上名率就差唔多接近今年嚟嘅接近六成嘅，即係 58.2%。咁入 Q 率呢就 44.2%。咁所以其实长期如果买佢嗰啲马呢，咁即係冷又好，都即係佢都有啲冷冷地嘅，咁但係就即係变咗佢呢几年佢自己嗰个方向就係随住个最高胜出率，即係做一个最高胜出率或者上名率嗰样嘢嚟做佢嘅目标。咁所以佢每一次即係骑嘅马呢，即係一个赛日里面呢，咁佢可能都系骑三四五匹，好少可呢就会骑到即係骑足12场啊，或者系即係多过8场以上一个赛日。咁亦都系啦，因为佢即係当时唔系计今年啦，即係讲緊过去嗰几年，因为即好多时即係如果譬如话揀大赛日，咁佢好多时都会同李慕华即係正面交锋，
咁亦都會影響到佢嗰個頭馬數字啦。咁因為你冇話，即係如果講緊佢過去嗰幾，過去嗰即係唔計今年，咁佢過去嗰五年，咁佢最差嗰年都贏到164場頭馬。咁其實即係呢一樣嘢，咁就多多少少就睇到，即係川田將亞佢嗰、那個即係點樣去爭呢個冠軍啦。咁但係今年，我都咁讲啦，即系其实就虽则佢系冠军，咁但系就唔系咁，即系唔系好起眼嘅一个冠军嚟。咁当然啦，即系嗱，我就先讲咗先啦，因为即系其实最早我喺香港对呢个人，对阿川田，即系口即系狠批嘅，我谂相信都系我尤达师兄。咁好多而家出面香港嗰啲即係讲緊川田将啊，咁我諗佢哋多多少少都係可能睇到我讲，咁佢哋就先至即係我唔好话佢執我口水尾啦，但係都係因为都係我令到佢哋多啲去留意呢个川田将啊。咁当然啦，因为佢帮我骑过好多次马，咁我都係作为一个我用过佢嘅马主咁样，咁佢骑到咁样，咁我当然就会有嘢讲啦。咁但系就即系一样还一样。咁但系就即系好似今年咁样啦。咁本来佢代表日本嚟跑超级呢个国际骑师锦标赛，咁啊好衰唔衰啊？临上机之前就中咗招，咁啊嚟唔到香港啦。咁亦都即系冇办法啦。咁但系旧年，如果你讲翻旧年佢跑国际赛，咁佢都即系都赢到只Love Only You 啦，唯独爱你都捧咗香港杯。咁即系我对佢系有一啲意见嘅。咁但系就即系一样还一样。咁我又唔可以因为我对佢嘅个人嗰样咧，就唔即系对于佢嗰个讲法就冇唔够中肯。咁的确嚟讲啦，咁佢即系呢个冠军都系有待，即系可能日后都仲要再证明多啲啦。咁但系咁同埋就系话佢有阵时骑啲马嘅发挥上咧，就真系有好多时都系有，虽然佢赢咁多马或者个胜出率系咁高，咁但系其实佢你话佢系咪真系咁 perfect 咧？咁啊绝对唔系啦，如果系 perfect 嘅话，咁我就唔会系咁讲佢啦，吓，或者对佢有啲即系批评啦，吓，咁亦都即系亦都令到香港好多香港嘅朋友，即系啲马评人。对佢亦都有批评啦。咁你相比护旗圭太啦，跟住今年护旗圭太咧就虽则就即系今年其实佢成绩都即系重拾翻。咁啊，其实过去即系2014年，即系佢做咗三届冠军骑师，咁即系最后嗰年输，即系赢咗李慕华都斗到尾嘅。咁当然就因为其实护旗圭太，我觉得佢。喺我心目中都系一个唔错嘅骑师啦，因为都系由地方骑师出身转咗去中央，咁佢跑法就一啲都好，即、就、系、是、一啲都唔似日本骑师嘅，即、就、系、是、都几有佢自己个人风格嘅。咁但系就奈何就即系佢曾经堕过马咧，伤过一轮咧，咁即系亦都影响到佢喺阵上嗰种心态。咁但系今年就见到佢真系好翻好多啦，咁佢都。即系如果讲展望出年嚟讲咧，咁即系如果李慕华佢即系唔系好似今年咁样，咁啊即系多即系专注啲啊嘅话咧，咁我相信就即系出年阿川田将啊要卫冕呢个冠军骑师都非常之唔容易，因为。护旗圭太，因为佢而家重拾翻嗰个 form， 咁即系预期佢出年都可以 keep 到啦。咁当然仲有横山武士啊，仲有啊，即系如果你睇翻即系嗰个骑师榜，咁咪横山武士啊、松山宏平啊，甚至乎我上前一集讲嘅板井流星啊，板井流星佢争两场就100场头马。咁但系同样又系咧，因为佢又有一段时间又出咗去跑啦，即系同阿始作方人即系东征西讨啦。咁所以咧，咁佢咁但系又咁讲，咁佢都骑咗
出赛次数都有七百七十几次，咁其实都算都系偏高。咁所以咧，其实嚟紧呢几个，咁仲有加上啊岩田望来咧，即系岩田康成个仔啦。咁都嚟紧出年呢班咁嘅后生仔，即系再上位嘅时候咧，咁你川田要卫冕就当然有难度。咁啊，另外就当然就我所讲嘅李慕华啦，咁佢都始终都系大哥大，咁啊，即系虽然今年佢嘅成绩真系差咗好多啦，大赛方面亦都赢得少，咁啊，咁都系即系全靠只樽抽分，咁啊，即系执翻两场，咁再加上即系跑橡树大赛嗰只 Stars of Earth， 咁但系今年级制赛嗰啲成绩真系麻麻地，咁希望佢出年会好啲，咁所以就即系展望翻呢、这个呢。呢、这個即係川田將啊，今年咧咁即係都係即係啊，希望佢就醒醒定定啦啊！咁啊，如果唔係嘅話咧，咁出年佢要衛冕就的確係好困難。好啦，咁啊，快快脆啦，講埋呢個元旦賽日嘅賽事啦。嗱，咁啊，今次我嘅心水咧就係第九場咧，就三班嘅千二米。嗱，咁因為元旦日嘅就即系嗰个跑道就系 C 跑道啦，咁其实 C 跑道或者系呢一个嘅 C 加三都好啦，咁其实即系对外档马咧，亦都唔系话太蚀底嘅。咁但系千二米咁，当然就因为好快要转弯啦。咁如果佢早，如果啲马早段个位唔系摆得咁好咧，咁有机会就三搭过外沿途竞跑，咁就都几，你都系有一定嘅难度。嗱，咁今次呢场马咧，嗱呢组咁样嘅三班咧，咁其实水准就真系麻麻地嘅啫，即系唔系话好突出啊。咁啊，但系就即系睇翻啲马，但系睇翻咧，即系我即系你睇到顶榜马都系即系唔计黄俊个样榜啦，咁佢顶榜都系131磅。咁減咗黃俊嗰五磅，咁即係都係126，咁嘅變咗榜頂就係、是，即係而家變咗佢榜頂就係只曾友啦嚇，即係阿布文129磅。咁我今次嘅心水咧就係、是，何澤瑤嗰匹傑出漢子啦，即係九號馬啦嚇。嗱，咁呢只馬咧，咁上一次即係佢出嘅時候咧，咁就對住即係初出啦嗰場。咁初出就对住啲吉龙嗰啲马，咁其实佢早段咧呢只马都跟得都跟喺四五位，咁但系咧就转头就俾只吉龙咧就即系控制咗个步速啦，咁因为其实吉龙佢十三档就焗住摆前面，咁但系就掟住就越放越有，咁就最后就即系赢只十二马就四分三个马位啦，咁只杰出汉子咧，咁其实你睇翻佢。上一场嗰个走势咧，佢沿途都跟住喺前面，咁本身系冇断嘅，即系唔系话入到直路就力弱溃败嗰只嘅，佢都系维持翻佢嗰个位置，咁只系即系后边啲马冚上嚟啦，即系嗰啲马尔代夫啊、尔战德胜啊、疾风名驹嗰啲冚咗上嚟就啱过咗，咁但系咧嗰堆马即系由即系吉隆打后，即系十二马疾风名驹。咁其實佢都其實咧呢個傑出案子都係喺嗰堆馬大概個零馬個零兩個馬位之內翻嚟，咁其實個走勢就唔係太唔算太差嘅，咁嗰陣佢就60几倍啦。咁跟住呢只馬其實就即係嗰場跑完之後，咁其實功夫都有做加強咗嘅。咁啊，我覺得只馬就收身方面就收得幾好啦。咁今次個排個檔又唔係話太。即係比上次嘅排得好啲，因為上次佢排十檔，今次咧佢就排七檔。咁同埋就即係今次仲要比上一場咧，仲要孭少兩磅，孭119嘅啫。咁因為呢一場三班，咁其實即係估計嘅大熱門都會係只永遠美麗啊，即係一枝獨秀啦。咁啊，當然就即係而家我就唔知幾多倍，咁但係就可能就真係會好熱嘅。咁變咗嚟講，呢只傑出漢子咧，咁我相信臨場亦都唔會話有
即係唔會話太熱，都會有一定分頭。咁再加上個磅又輕，即係如果佢跑翻上一場嗰個水準咧，咁我相信今次佢應該都有機會係即係好大機會都可以提升名次。咁即係亦都唔會熱得去邊度嘅話，咁啊冷披檔邊度，咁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諗法。咁馬就其實不斷咁進步，呢只馬應該都睇佢嗰個款頭啊，同埋個狀態啊，睇個神速嘅狀態咧，咁我覺得呢只馬都已經係嚟緊嘅啦。咁同埋就即係就算今次可能就算贏唔到嘅話咧，咁其實嚟緊佢再即係呢一場之後再出，咁其實都仲有留意嘅價值嘅。咁所以咧，今次我提供俾大家猶大 Best Bet 嘅心水咧，就係第九場嘅九號馬傑出漢子。九场九号结出汉子，咁讲到呢度咧，今集嘅犹达 Best Bet 到呢度为止啦。咁啊，希望大家啦，即系未订阅我嘅频道嘅话咧 ，YouTube 频道嘅话咧，就麻烦帮手揿个掣，揿咗个订阅掣，同埋揿埋个钟仔。咁啊，即系有片，即系揿咗个钟仔咧，咁但系有片上啊，或者会做直播咧，咁啊可以第一时间通知 YouTube 就会第一时间通知你哋啦。咁亦都希望大家咧就即系同时都关注埋我哋即系。即系连线嘅平台啦，犹达 Facebook 专页啦，马场 USB 啦，当然就仲有我哋嘅马网癫马路路法 madhorse68.com。咁呢条片就希望大家即系多啲留言啊，尤其是即系首播嘅时候喺嗰个 live chat 讲倾多啲，因为我发觉咧，即系做首播嘅时候咧，咁我就发觉你哋有即系有睇，但系又唔系点多讲嘢，咁希望你大家讲多啲啊。咁啊，如果唔系睇唔似首播嘅，即系剔连结睇嘅，都多啲留言，咁啊多啲互动，咁因为多你哋多啲互动咧，咁 YouTube 就会派多啲出去。咁其实上一次即系有马纪念嗰条片咧，亦都即系多得啲老友帮忙啦，帮我 share 咧出去啦，亦都介绍俾啲朋友睇啦。咁即系个浏览量就有明显嘅上升。咁但系当然就你哋再做多啲嘅话咧，咁就可以即系可以嗰个浏览量会更加多嘅，咁都需要大家帮忙啊。咁啊踏入啦，即系2022年嘅最后一日啦。咁啊，我犹达先就祝大家啦，喺紧2023年咧就新年进步，咁啊身体健康，咁啊多谢你哋一直支持我犹达师兄啊，咁啊即係有你哋支持，咁我呢個頻道即係呢個猶達 Best Bet 可以繼續堅持到落去嚇。咁啊，當然就都希望你哋都多謝你哋嘅支持啦，亦都希望你哋繼續支持我啦嚇。咁我哋就要到即係下個禮拜嘅即係1月5號啊，係咪啊？1月4號應該係1月4號跑啦嚇。咁啊，即係下個禮拜嘅即係谷草野菜咧，咁就再同大家猶達 Best Bet 啦。咁啊，祝大家咧元旦日即系啊马运即系马运亨通，咁啊，希望个 tips 帮到大家手，咁我哋就下次再见啦，拜拜。